咁多位高年級嘅同學仔，你哋好啊！你哋平時做標點符嘅時候，係咪成日覺得好簡單，但係又唔知點解會犯埋一啲好無謂嘅錯誤，搞到痛失分數呢？咁今日呢條片咧就一定幫得到你啦，因為今日謙 Sir 咧將會教你好多個標點符嘅技巧啊。OK， 我係謙 Sir，我有10年嘅中文教學經驗，專幫學生可以掌概念、握技巧。咁今日咧，我哋呢一個標點符嘅概念咧，希望大家都可以輕輕鬆鬆咁樣掌握咯。好啦，喺開始之前咧，大家記得喺下邊下載翻我哋標點符嘅呢一份練習，跟住我一齊上堂咯。好，咁我哋咧每次做標點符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有第一個步驟要做咧，就係如果佢係有寫埋幾多分俾你睇的話咧，你就記住要圈低嗰個分數，因為咧嗰個分數咧其實就提醒你有幾多個嘅。好啦，咁當然呢一度個呈現形式咧就下邊括住有5個啦，咁所以我哋知道咧呢個段落必須有5個存在。好啦，呢一樣嘢話到俾我哋聽啲乜嘢咧？就係當我哋去完成呢個標點符嘅練習之後咧，我哋再回望翻去數翻，你一定要最少寫到5個。如果你寫得4個的話，即係代表你已經係有1分咧，係一定攞唔到噶啦。如果你寫多個6個，咁啱又係會錯或者多一個扣1分的話咧，咁你就大鑊啦，又係會輕鬆地又冇啲分數。好啦，我哋要避免呢一個情況發生咧，所以我哋一定要 keep 住喺呢一個段落入邊，只能夠有5個標點符出現。好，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我哋必須要為嗰個段落做一個定性啊。例如嗰個段落正常嘅情況望落去，佢似係一個對話，咁即係話咧，佢一定會有一個對話結構嘅，可能會有冒號、開號嘅存在啦。如果佢係一個普通嘅記敘段講故事嘅段落嘅，咁我哋基本上只會跟住嗰個停頓去做逗號或者句號做一個停頓就 OK 啦。如果你見得到佢係好明顯係一個問題嚟嘅，會提問嘅，咁你咪要加個問號落去咯。所以咧，正常我哋望呢個句子咧，一定係可以判斷到究竟應該加啲乜嘢類型嘅標點符落去做停頓嘅。第一樣嘢。好，第二樣嘢啦，就係我哋要切記記住，除咗諗一諗究竟幾時有一個語氣嘅停頓之外咧，就係喺呢個段落入邊，究竟有冇存在住一啲名稱啊，或者係需要加到書名號嘅文藝作品啊等等。OK， 好啊，嗱，每次咧你望任何一個段落咧，都一定要跟呢一個方式去做判斷。好啦，最後第4個咧就係做説明。好啦，有冇啲佢係解釋緊嘅事物，你需要用到破折號啊、冒號啊，或者係可能係用括號之類嘅標點符號啊，大概去判斷下先。跟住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做呢一個練習啦。好啦，譬如呢一度咧，我哋一望咧就知道，佢大概咧就係一個描寫緊香港夜景嘅一個段落，咁即係一個普通嘅句子，佢都唔存在任何對話，即係唔會有冒號開號出現啦。咁我哋只需要揾正常嘅停頓位就 OK 啦。好啦，咁正常停頓位點樣揾咧？其實好簡單啫，你只要咧讀一次就會大概知道通唔通順嘅。OK， 好啦，我相信啲同學仔咧，你哋平時都有呢個習慣嘅，咁記住盡量喺你做卷嘅時候咧，喺心入邊暗默讀一次。好啦，譬如呢個香港的夜景聞名中外，好啦，呢度咧就已經要停一停啦。聞名中外完之後，然後咧維多利亞港兩岸的摩天大樓閃爍着七彩燈光，呢度太長啦，正常都會停頓啦。仲有一幅美麗嘅畫卷句號。好啦，咁我哋已經停頓完咯。好啦，跟住咧下一個步驟啦，就係睇下有冇對話咯，冇對話存在，即係唔使你去咯。跟住睇下有冇名咯。好啦，呢度出現嘅名有嘅，例如首先第一個就係香港啦，然後第二個就係維多利亞港。好啦，跟住就冇名啦，跟住亦都唔見特別有啲咩解釋説明嘅部分啦，因為佢只係一個普通嘅比喻句。然後我哋就數下咯，有2個專名號啦。跟住之後就有2個逗號，再加個句號，加埋5個，咁就符合咗啦。好，跟住去到下邊，媽媽問我你明天想去博物館還是圖書館？我回答說我想去科學館看恐龍展覽。好啦，首先第一樣嘢圈低7個先，然後第二個步驟就係判斷到我知道呢個對話。呢個對話咧就係由媽媽去進行嘅，由媽媽同我去進行嘅。咁所以咧，我哋要做咧就係咧喺我哋嘅對話邊加上應該要有嘅冒開號同埋刪號啦。好啦，媽媽問我呢度有冒開號啦，跟住就問題完結之後就刪號啦。
跟住回答啦，又冇開引號啦，跟住回答完之後又刪號。好啦，咁即係喺呢個情況底下咧，我哋已經完成咗幾多個標點符號咧？首先2個冒號，跟住之後2個引號，跟住咧我哋只需要再加3個落去。咁正常要加嘅位置咧就係、首先第一個媽媽提出個問題啦，所以應該係有問號存在啦，我哋就會加啦。跟住之後咧，我想去科學館看恐龍展覽呢度講完啦，我哋都會加句號嘅。好啦，咁跟住可能會問喎，喂，謙 Sir 呢度加埋都係7個啫喎，點算啊？好啦，同學記住一樣嘢，除咗平時我哋喺對話完結嘅時候會加到一啲停頓之外咧，喺語氣中間都會有停頓嘅存在嘅。例如喺媽媽嘅一個説話入邊，你明天想去博物館還是圖書館咧？呢個係明顯第一個選擇問句嚟嘅。呢度係一個選擇問句啊，即係咧佢係喺個問題入邊提出一個選擇啊，希望同學仔唔係希望我啊去話俾我聽個答案係啲乜嘢，究竟係圖書館啦，抑或係博物館？咁如果正常咧係呢一類嘅選擇問句咧，喺兩個選擇之間一般都會加入一個逗號做連接，除非佢入邊有和啊、及啊呢類嘅字眼啦。咁但係佢連接嘅方式就係用還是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喺度再加一個逗號啦。好啦，咁樣就符合7個咯。好，跟住好啦，下邊一個段落，這本書內容非常豐富，包括天文、地理、歷史、文學、真寫本都好多嘅好書。好啦，我哋圈低佢6個。好，嗱呢一度咧。同樣嘅方式咧，就係睇下佢係咪一個對話啦，睇下佢係咪一個咩類型嘅一個段落啦。咁我哋正常咧望完之後咧，我哋其實好快可以判斷到咧，佢係一個説明嘅部分嚟嘅。而佢最主要説明嘅內容咧，就係圍繞住呢一本書嘅內容去做説明。咁即係話，當我哋要做説明嘅時候咧，有機會會出現某一類特定嘅標點符號，例如可能會有冒號啦，作為舉例啦，或者可能係舉例子與例子之間嘅，有機會係用逗號或者係句號做一個分隔啦。咁呢個咧係我哋能夠喺開始去進行呢一個練習之前咧，大概已經可以判斷到嘅邏輯嚟嘅。好啦，這本書內容非常豐富，包括逗號包括天文。好啦，舉完一個類型啦，就頓號分隔咯喎。跟住地理分隔、歷史頓號、文學。好啦，嗱佢係未舉完例子嘅，所以我哋會加入咧省略號。跟住真是一本不可多得的好書。好啦，呢一度咧係句號啫。好，點解我哋呢度用句號？喺語氣上我哋唔用感嘆號咧？我知道好多同學仔都會選擇用感嘆號啊，因為間低啦。呢度咧成句入邊咧只有一個真是，係加強咗個語氣嘅啫。咁但係呢一度句子只有真是能夠加強語嘅情況底下，佢真係未強烈到能夠使用感嘆號嘅程度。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哋應該只係使用句號去做連接就 O K 啦。好，咁我哋數下有幾多個咯喎？好啦，首先逗號嘅分隔啦，跟住就1個頓號、2個頓號、3個頓號，之後省略號啦，再做句號。咁我哋足夠6個啦。好，去下一段咯。跟住老師走進教室，微笑地說：同學們，今天我們要學習一篇口水文章《貓部長》。好啦，嗱呢一度咧，首先咧我哋可以判斷到佢係一個老師講嘅説話啦，而唔係對話啦。咁即係咧，基本上淨係只有老師講嘅嘢咧，我哋需要用翻引號去引翻啫。咁我哋咧呢個時候就喺個説後邊咧加翻冇開引號，講完嘅時候咧就直接就刪號啦。好，然後咧我哋就開始揾一啲停頓嘅位置咯。老師走進教室。好，呢度咧已經可以停頓一下啦，因為咧呢度係我嚟做分隔開2個動作，第一個係行入去教室動作啦，第二個就係微笑呢個動作。好啦，跟住同學們，今天我們好啦，正常咧講完同學們咧都會有一個停頓嘅，所以我哋加個逗號俾佢咯喎。今天我們要學習一篇很有趣的文章《貓部長》。好啦，佢話到明係文章，咁所以我哋加個書名號俾佢，之後句號作結。好啦，呢個時候我哋又數下啦，因為呢度有7個啊嘛。首先逗號停頓啦，冒號開引號加刪引號啦，跟住之後中間有個逗號啦，
跟住就書名號啦，之後就句號。好啦，只有6個，咁即係話咧呢度仲需要再加多一個 built-in符落去。好啦，咁佢既然佢嘅對話我哋已經加晒落去啦，語氣上嘅停頓咧我哋都已經擺咗啦，跟住又冇一個特別嘅名字啦，即係只有貓部長呢個文章嘅名，我哋已經加咗書名號再文藝作品落去啦。咁已經仲冇嘢可以加咯喎，所以咧只能夠係加入咧關於解釋或者係説明類嘅一啲 built-in符號啦。好啦，咁呢一度咧能夠可以插入呢類 built-in符咧，只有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們要學習一篇很有趣嘅文章，破折號貓部長去解釋翻呢一個很有趣嘅文章咧，其實就係指緊貓部長呢一篇啦。好，跟住去到下邊呢個，好啦，第一時間又係圈低7個啦，跟住又去做判斷咯喎。佢一睇落去咧就明顯係似啲咩咧？春天來了，花園裏的花爭相綻放，有紅的、白的、黃的，這真係美不勝收。好啦，呢一度咧我哋能夠判斷咧係可以擺到嘅built-in符號，好大機會就係同講解啊、説明啊、解釋啊呢一類嘅段落相關，因為佢係冇對話啦，又冇人物存在啦等等嘅情況嚟，亦都唔見有啲咩語氣疑問嘅語氣咁樣存在嘅，所以我哋咧只係需要去單憑個語氣做停頓就 OK 啦。好啦，春天來了，逗號，花園裏的花爭相綻放，有紅的，好啦，呢度咧見到佢開始舉例啦，紅的、白的、黃的、紫的，好啦，又係同一個邏輯啦。呢度咧佢未講完啲顏色嘅例子啊，所以我哋用省略號啦。跟住之後真是美不勝收。好啦，嗱呢一度咧，我哋又開始判斷啦，究竟用感嘆號定係用句號咧？好啦，有啲同學仔會話：謙 Sir 你啱上面講咗呢度真是一本波多的好書，呢度就用咗一個語氣嘅加強嘅詞彙啦，所以就選擇就用咗句號啦。咁即係話呢度咧都一樣都係用句號，啱唔啱啊？好啦。咁多位同學呢一度咧留意翻，除咗我哋可以間低嘅真是呢一個係一個強調性嘅詞彙以外咧，其實本身咧呢一個句子入邊美不勝收呢一個語氣已經好強烈，因為佢係講到話我靚到睇都睇唔切啊，即係話我隻眼咧係唔能夠及時地可以接收晒所有關於呢啲好漂亮嘅花嘅啲信息啊！咁呢一度咧個語氣上咧都係好強烈嘅，所以我哋就會選擇用感嘆號啦。因為除咗真是幫你加強語氣之外咧，美不勝收呢個形容詞本身個語氣已經好強烈，得唔得？好啦，所以同學仔記住一樣嘢，除咗去睇一啲語氣助詞，例如我哋見到啲阿咧啊、媽啊之類以外啦，或者叫啲加強嘅語氣嘅詞彙，例如呢一個真是啊、非常啊、十分呢一類以外咧，本身嗰個詞彙咧，佢都會有語氣嘅強弱之分嘅。咁而呢一個美不勝收咧，就講佢靚嘅程度咧，就唔係普通嘅漂亮，或者我哋用開嘅美麗、極了等等嘅字眼啦，而係美不勝收，即係靚到你睇都睇唔切。所以咧，佢個語氣本身就已經夠強烈，再加埋真是之後咧，兩個加強咗個語氣情況底下，我哋就會選擇用感嘆號啦。好，呢個時候我右手啊撳咗7個咯喎，或者春天來了啦，逗號用一個啦，跟住之後爭相綻放一個啦，紅的、白的、黃的，跟住之後省略號，最後就感嘆號。好啦，總共7個，咁就符合翻呢個標準啦。好，咁咧，所以其實咧，我哋去總括翻成個邏輯咧，好多時候咧，我相信你哋咧都有足夠嘅能力去判斷標點符擺放嘅位置，只不過可能咧冇一個好好嘅系統性做標點符嘅方式去幫助自己唔好跌分。其實同學仔標點符大部分情況底下咧，你哋去做咧，基本上你唔會覺得有任何難度嘅。點解會失到分咧？係因為我哋做卷嘅時候嗰個心態啊，或者係技術層面上有機會係分咗心啊，做嘅時候冇一個方法去幫自己做檢查，睇下有冇啲甩漏嘅地方。我哋要做嘅咧，唔係淨係單單話揾答案咁簡單，而係避免犯錯。好多時候咧，我哋啲嘢已經係識嘅，不過咧喺對卷嘅時候就會拍一拍台，哎呀，我嗰陣時點解會咁㗎？我哋就要避免呢個情況。咁希望咁多位同學咧都可以喺今堂咧 get 得到謙 Sir 希望你哋攞得到嗰個模式，令到自己喺做卷嘅時候咧避免失分。好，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關於中文上嘅知識咧，想謙 Sir 解釋嘅話咧，都歡迎 WhatsApp 或者係留言俾我哋㗎。好，我係謙 Sir，我哋下次再見，拜拜。